Hello，大家好，我係阿 wing，好多謝你又返嚟探我。今日係萬聖節，除咗 trick or treat 之外，仲有乜嘢係好適合做嘅呢？就係講鬼故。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我自己一啲親身經歷，係一啲疑似撞鬼事件。我好強調呢啲係我自己嘅疑似撞鬼經歷，究竟係發夢啊，定係真實嘅呢？呢啲就你自己諗啦。如果唔鍾意呢個 topic 嘅朋友，唔該就 skip 咗呢一集。下一個禮拜如無意外都係做返超視片。第一次發生疑似撞鬼事件係我6歲嘅時候，可能細過6歲添，但我就唔好記得啦。咁我記得嗰一年呢，我個爸爸媽媽呢就去日本旅行，留返我哋3姊弟俾我阿嫲湊。咁我阿嫲呢就唔想以一敵三啦，咁所以呢就叫埋我姑媽過嚟瞓嘅。咁我記得嗰陣時呢，我仲係瞓一啲木製嘅 BB 床，即係大過 BB 床嘅小朋友床。咁呢係一個總之好似 BB 床咁嘅形狀，不過就大過一般嘅小朋友床。其實可能可以話係一啲兒童床啦。咁我阿姑媽呢過嚟嘅時候呢，佢就係瞓我爸爸媽媽張床嘅。咁有一晚呢，我就唔知點解好想過去同我姑媽瞓喎，咁所以呢，我就叫我阿嫲抱咗我落去嗰張床，即係嗰張兒童床啦，落地啦，然後呢，我就想行過去，就咁2個房其實平排嘅啫，隔離嗰間我爸爸媽媽平時瞓開嘅房。咁出去嘅時候呢，我就見到一個得半身嘅男人企在窗邊，咁而呢個男人呢係光頭嘅，好清楚睇到一個光脫脫嘅頭，我好記得。咁佢就冇下身嘅，咁呢好似着住一啲西裝咁嘅物體啦。咁我之後呢見到嗰個男人呢，就其實唔係太驚，我記得。不過我就覺得點解個男人喺我屋企咯，咁所以變咗我就唔敢行出去啦。咁呢就自己靜靜咁樣上返張床繼續瞓覺，咁就算啦。咁第2次呢，就係到我6年班嘅時候啦。咁呢個呢，你都可以話我係眼花嘅。咁我小學嘅時候呢，就係讀土瓜灣一間比較出名嘅小學，咁係紅蘋果街市隔離。咁我諗好多朋友都可能知邊一間噶啦。咁但係呢個疑似撞鬼事件呢，就唔係發生喺嗰間小學裏邊嘅，因為嗰陣時呢就讀下午校，咁所以放學嘅時間呢係大約6點半到嘅，因為仲要補課，所以我記得嗰日放學呢個天都黑黑地噶啦。我嗰陣時呢就有特定一個同學呢同我放學嘅，咁日日都係同佢放學噶啦。咁嗰陣時呢就有一間叫做新華百貨公司咁嘅鋪頭，即係好大型嘅鋪頭。我就住喺嗰間鋪頭嘅樓上啦。咁嗰年呢，新華百貨公司呢就執笠嘅，咁所以呢，佢關門咗好耐嘅。咁我嗰日呢，就同我同學放學，咁啊行過嗰間新華百貨公司啦。咁然後之後呢，突然間呢，我就見到喺我前邊有一個男人啦，就着住喇叭褲，咁然後就嗰條係一條牛仔嘅喇叭褲嚟嘅。咁其實嗰陣時呢都已經係90年代噶啦，咁佢嘅衣服呢，就係好似70年代嘅服飾嚟嘅。咁我嗰陣時呢，因為仲係細啦，咁所以變咗呢，我就冇乜懷疑嘅。不過呢，問題就係當我行過嘅時候呢，呢個男人呢就望咗我一下喎，竟然。咁所以呢，我就有少少留意到佢啦。咁我都冇乜感覺嘅，其實因為佢喺我前面出過，然後好似入咗新華百貨公司，好似入去買嘢咁樣嘅啫。係行過咗新華百貨公司嘅時候呢，我先識驚，因為呢，我就發現原來成間新華百貨公司呢都係落晒閘噶咯。咁所以我仲即刻呢問咗我嗰陣時嘅同學呢，就問佢：你見唔見到頭先個男人喺我哋前面行過咁入咗去咁？跟住然後之後我同學就話：冇啊，呢條街得我哋2個啫嘛。咁而我個同學呢，仲要自己完成一段路呢先返到屋企嘅，咁所以佢聽完之後就非常之驚，即刻跑返屋企。咁所以 sorry 啊，同學。咁到第3次啦，咁呢個亦都可以當我係眼花嘅。咁呢個呢，就發生喺我喺中1嘅時候嘅。咁呢，我嗰陣時亦都係喺一個九龍城嘅一間女子中學度讀嘅，咁可能大家都已經知道邊一間噶啦。咁呢嗰日呢，就放學啦，咁
咁我知道我媽咪嗰日咧係唔使返工嘅，咁所以咧我就到返到屋企嘅時候咧，我嗰陣時嗰個屋企咧樓下會經過一個好似廢停車場嘅物體嚟嘅，咁其實嗰個停車場咧就變咗而家嘅一個屋苑啦吓，但係嗰一刻咧係未變嘅喎，咁所以咧你可以喺個停車場嗰度咧望到我屋企嘅喎，我即係好強調啊！呢一個咧呢件事，即係呢個第三次嘅位置咧，係同我第一次嘅位置咧係同一個位置嚟嘅，即係都係窗邊嘅附近，都係仲有一個窗嚟嘅。咁我嗰日咧就行過嗰個停車場，咁望上去我屋企啦。咁其實咧你唔會睇到我屋企，即係唔會搞錯嘅，因為我屋企咧係唯一。我哋屋企咧出邊有個綠色嘅花槽，咁所以咧你一遠遠都會見到嗰個係我屋企嚟嘅咯。咁我嗰日咧我就見到一個喺花槽，即係對埋個窗啦，亦都係即係好強調係我第一次見到個半身男人嘅位置啦。我就見到有個着住全黑色嘅女人就企喺個窗邊度咯。跟住我見到佢好開心，因為我諗嗰個係我媽啊嘛，咁所以我就喺同佢狂揮手啦。跟住佢真係同我揮手喎。咁當然你可以話呢個係我眼花，或者可能樓上樓下嘅即係一個太太見到我人同佢揮手，咁所以同我揮手啦。我嗰陣時咧係住係偏低嘅樓層嘅，咁所以咧喺下低可以望到上高好清楚嘅，咁所以我就好開心，例如我媽啦，咁所以就即刻衝翻屋企。咁翻到屋企咧就發現就問我阿嫲啦，就話咦媽咪咧咁跟住我阿嫲就話佢去咗街喎，咁樣咯。咁我先發現咦原來同我揮手嗰個唔係我阿媽嚟噶咯，但嗰一刻咧，我係好清楚見到我媽企喺度噶，只不過着住黑色衫啫。咁呢個咧就比較灰色地帶咧，因為可能真係我眼花。咁跟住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我最恐怖嘅一次啦。咁嗰陣時咧，我就已經去咗英國讀書噶啦。咁我嘅父母啊，同埋我嘅細佬咧，當時就仍然喺香港居住嘅。咁我每年咧都會翻屋企放暑假噶喎，即係會翻香港放暑假。咁有一年呢，因為我嘅父母咧都打算過嚟英國啦，咁所以咧就租咗一個單位嘅喺荃灣，即係一個短約嚟嘅。咁嗰個樓咧係租咗6個月嘅啫。咁其實咧嗰陣時咧，我嫲咧都已經話喺間屋裏邊咧執到張相係上一家嘅，咁係見到有個嫲姐啊嗰張相，同埋咧就即係有一家人有個細路咁樣嘅。不過咧嗰個咧就係我唔係太為意啦，咁亦都冇乜諗乜嘢啦吓。咁咧我第一個禮拜翻去嘅時候咧，其實係第一晚啊翻去嘅時候咧，我個細佬咧就嗰陣時我要打地鋪嘅，我要同我個家姐咧喺廳度打地鋪，因為唔夠位瞓。咁咧跟住，所以我個細佬咧唔知點解就話要陪我哋兩個喺出邊個廳做廳長。咁咧所以就唔肯翻去自己個房瞓喎。咁我就諗咁冇理由咁嘥㗎，有床唔瞓，咁所以我就話我去瞓咯咁所以咧第一晚瞓覺嘅時候咧係完全相安無事嘅。咁但係之後嗰個禮拜咧，唔知點解我個細佬咧好中意同我玩個遊戲咧，就係例如我想喺即係嗰啲門咧，嗰房門係向內開嘅，咁我開門嘅時候就向內拉啦，咁我細佬咧就會向外，亦都拉住嗰個門嗰個鎖，咁咧或者門柄啦吓，咁等我開唔到道門嘅，咁咧咁如是者咧呢個遊戲咧係玩咗1個禮拜㗎，咁直至到有一日咧，我就覺得哇仲玩緊呢個遊戲唔係啊咁樣啦，咁所以咧就好嬲。咁朝頭早咧就換衫去街啦，又係咁樣喎，搞到我好耐先開到道門。咁咧即係呢一個禮拜咧玩呢個遊戲嘅，我係肯定嗰個係我細佬嚟噶吓，因為我係好多次都係捉到佢係佢整蠱我嘅。咁嗰日咧朝頭早就已經試過一次咁樣，嗰個門開唔到啦，咁所以我已經好敏噶。但係咧開到嘅時候咧，唔知點解嗰一日咧，我係睇唔到我細佬個，見唔到我細佬企門口個，即係平時係真係知道係佢噶嘛。但係嗰一日咧，開咗門冇人噶咯，我仲諗，咦，點解佢走得咁快咧？咁咯，咁我都諗係佢噶啦，都入埋佢數噶，冇乜嘢咁樣啦吓。咁到咗夜晚6點幾嘅時候咧，我又再換翻衫嘅時候咧，又仍然係
又係咁喎，嗰道門又係開唔到啊，鎖住啊，即係佢喺出邊拉住啊咁樣咯。咁而嗰一次咧，我係聽到有小朋友笑聲噶吓，咁咧所以我仲諗住嗱，仲唔俾我捉到你，即係今朝都係你啦，跟住咁樣咯。咁所以咧係好清楚噶呢個笑聲，咁所以我就即刻開門，咁又開到喎即刻，咁就出去就去揼我個細佬啦。咁我細佬咧嗰一刻咧係做緊6點半新聞報道，6點半新聞報道啦。咁就坐喺我家姐隔籬一齊睇緊新聞嘅。咁我仲諗，哇，佢咁快坐到我家姐隔籬扮冇嘢睇到新聞嘅，不過我就照去揼佢啦。咁所以咧揼咗佢之後咧，咁我個細佬就話：你做咩揼我啊？咁樣咯。咁我就話你咯，成日玩埋啲咁無聊嘅遊戲，好夠啦，enough 咁樣啦。咁跟住原來之後佢就話冇啊。我冇同你玩啦，唔係我啊咁樣咯。咁跟住然後我個家姐咧都係話唔係佢啦，因為頭先佢同佢坐喺度一齊睇電視，咁所以頭先嗰一刻一定唔係佢咯。咁我都覺得好莫名其妙噶啦。不過我諗即係都係咁噶啦，即係冇乜特別嘅。其實冇諗乜嘢啦吓。咁跟住嗰晚咧，我又係瞓翻我個細佬間房啦。咁嗰晚咧我就11點幾嘅時候咧，我就見到喺個門嗰度咧就有個小朋友着住啡色西裝咁嘅物體，係好似以前即係又係60、70年代嗰啲，即係好似英國式嗰啲短褲西裝啊，一套咁樣好靚仔咁樣打咗煲呔咁樣咯，就企喺我個門嗰度啦。然後我仲見到佢咧雙手咧係擺喺個背脊後邊咁喺度搖個身望住我咯。嗰一刻咧我真係好驚，咁咧所以咧我就轉身扮睇唔到，然後直至到咧我記得咧我喺度等咧，等到差唔多1點，我先夠膽再轉翻去睇。咁嗰刻佢已經冇咗噶啦。咁但係嗰晚真係好驚咯。咁我諗同我玩門嗰個應該係呢個小朋友啦，係咪？咁今次咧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啦。咁其實呢個全部都係我香港嘅疑似撞鬼事件啦。咁其實英國有冇疑似撞鬼事件咧？都有嘅，不過咧就睇下呢集大家嘅反應啦。因為如果大家唔中意呢個 topic 咧，我就可能要等下年嘅萬聖節再同大家分享啦。咁祝大家萬聖節快樂！如果大家都有疑似撞鬼事件，不妨留個言啦。多謝收看，咁呢就下個禮拜再見，拜拜。